咧，而家錄影嘅時間咧就係2025年嘅4月7號夜晚11:55啦。你住咗香港幾多年啊？我住咗香港20幾年咯。哦，我同你都係同一個年資。係。但係喺住香港嘅期間咧，我覺得唔開心咧係多過開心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就想講下我哋點解有 N 個 N 個討厭香港嘅原因，即係點解咁 L 憎香港啊？即係我哋以下所講嘅嘢，全部都係啲好個人嘅經歷啦，而唔係想唱衰某一個地方，而係純粹由我哋本身自身嘅一個經驗或者經歷啦，即係去到講話點解可以，即係我覺得呢個世界應該冇另一個地方係我可以咁憎，即係嗰個憎係恨之入骨。但係我唔係想佢唔好咯，而係即係死人唔知點講。應該係話我哋嚟緊所分享嘅嘢係全部都係極度主觀啦，係一啲都唔客觀嘅。咁如果係有啲雷同嘅，就係純屬巧合啦。同埋我哋講嘅嘢咧，就唔好咁對號入座，因為未必係講緊你。我就係純粹一個觀察者，或者係一個曾經喺度生活咁耐嘅人嘅一啲感想或者真切嘅感受。當然啦，每一個地方都有佢嘅好或者唔好啦。咁呢個世界或者喺呢個地球上冇所謂嘅天堂或者地獄啦。我覺得佢每一個城市或者制度，每一個城市或者地方都有佢好或者唔好一面啦。咁所以我哋就開始。我覺得喺香港住得耐咧，你個人咧都會變到即係被呢個社會同化咯。例如咧，點樣同化你？例如即係好似你所有你自己本身嘅價值都好似要依靠你外在嘅一啲嘢去定義你，即係例如你假設喺學校讀書嘅時候就係你嘅成績啦，你品行啦，即係你 show 出嚟嗰個所謂品行啦，或者你甚至係你屋企嘅家庭條件啦，你個人有冇禮貌啦，咁可能啲人覺得你大聲就冇禮貌啦，或者甚至係一啲即係你如果係唔符合一啲主流嘅價值觀念或者價值嘅系統嘅時候，你就會被人標籤咗，你可能係一個係一個鉗撚啦，係一個好怪嘅人啦，怪胎啦。你中意讀書就可能標籤咗你係一個毒撚咁啦，或者係一個書蟲咁樣。即係我覺得雖然呢樣嘢係全世界都有嘅，但係唔知我覺得香港係特別嚴重咯。即係將你自己，即係你作為呢個人 Agnes Wong 咁啦，我就喺度有個評分標準喺度話，你假設你而家出咗社會，你揾幾多錢人工啊？你有冇結婚？有冇生仔啊？你有冇你究竟你所有嘅一切都係建基於呢啲所謂身份 identity 呢樣嘢。但當你死嗰日，你發現呢一啲 identity 係完全唔代表到你咯。咁你就會喺度諗我係邊個？咁點解我咁 L 憎呢樣嘢？就係即係我唔明點解我哋本身嘅價值要係去人哋去賦予俾我哋，或者係 base on一啲所謂社會嘅一啲標準，唔係淨係成功標準咁簡單。即係建基於一啲外在嘅標準，而唔係睇你內在去評判你一個人嘅好壞咁樣。同埋佢哋會成日覺得咧，例如你有錢啦，例如你係一個名人啦，或者你係社會地位高咧，就即刻標籤咗你係一個好高尚嘅人，連你嘅品格連你嘅品格啊，所有嘢，即係例如佢哋覺得可能做律師啊、醫生啊呢啲職位，即係唔係淨係香港啦，亞洲都係，就覺得你好高尚。但係佢有冇諗過藥廠，即係醫生 basically 就係藥廠嘅代言人。你知唔知佢哋醫療背後有幾咁多黑暗嘅嘢？即係佢哋點解要推行 vaccine 呢樣嘢？即係點解佢哋要去做呢啲嘢？呢一切嘅背後，例如甚至即係你做一啲所謂高尚嘅職業，人哋就會睇高你啊！你做一啲可能你甚至無業嘅時候，人哋就喺度話你點解你咁廢青嘅？即係點解你可以無所事事嘅？即係好似人生一定要我去勞役，我去乜嘢咁？即係雖然呢樣嘢唔係淨係香港啊，但係我覺得喺呢個地方係非常之感受到呢種，即係我做任何嘢我都會被同呢啲嘢掛鈎咯。知道喺香港啦，即係特別係亞洲咁樣，就會好，即係就會將某一啲比較實用主義嘅科係
捧上神台咯，即係可能係甚至係醫療啊、法律啊、商界嗰啲等等。係啊，我知道即係香港人非常功利嗰個，唔係好多人會中意揀即係 business 啊咁樣但啦。冇任何批判性成分，只係喺度講緊成個體系、成個社會價值嘅背後咯，即係唔係話邊個科別好，邊個科唔好，即係我覺得每一個科都有佢。你即刻喺度打翻個底。唔係嘅，但係咁係啊嘛，我又唔係唔想即係唔好對號入座啦。如果你講即係咁啱你係讀呢科，即係咯，覺得讀 business 就即係覺得啊，即係其實自己係咪真係真心中意呢樣嘢咧？可以自己真係諗下咯。即係好多嘢唔係為錢，因為你做呢份工，你真係你每日係8至9粒鐘，你都對住份工。其實基本上係你每日超過一半，有冇一半啊？一半嘅時間都係仲要你去咁。搭車咧，如果你住得遠，呢個另計啦。咁通勤你一半嘅時間都喺度對住，咁即係你計翻你有人生成一半，即係我當你活到80歲，即係你有成一半，即係40年都對住呢仲要你份工仲要喎。慘到係由出世開始已經被逼喺度 educate 你啦，喺度教啲洗腦嘢，即係唔係所謂政治嗰種洗腦，而係由頭到尾無孔不入地輸入一啲所謂價值觀俾你。咁文化其實你社會方面，你覺得你覺得功利香港主義咯，咪就係好勢利啦，所有人即係好似咩都錢為上。當然我知道錢係即係你喺呢個社會通行嘅一種工具啦，但係呢個世界唔係所有嘢都係錢事咯。嘅錢係一個即係佢哋標個 system 出嚟嘅一個，即係其實錢都係一張紙嚟嘅。我唔明點解佢哋可以日日喺度 print 錢，而我哋 trade 我哋去交易我哋嘅時間、我哋嘅生命咁寶貴嘅嘢去。為咗嗰張 paper，即係 I'm just a paper， 跟住之後就話你哋班 slaves， 即係班奴隸喺度日日喺度翻啦，跟住即係我唔係話錢唔重要，即係但係即係點解？即係我當然知道點解佢哋整一個咁嘅 system 出嚟啦，就係為咗即係當你每一日都有諗緊你我要餵飽3餐，我要交租，我要去養活妻兒、養活家庭嘅時候，你冇可能諗一啲更加宏觀嘅 topic， 即係例如一啲所謂哲學嘅嘢，或者例如。我點解我嚟咗呢度？點解我靈魂究竟嚟呢度嘅目的係啲乜嘢？我點解呢一世人要嚟到呢度輪迴？點解我係喺度出世？我究竟最真正嘅目標係乜嘢？我究竟係邊個咧？即係呢啲人，即係你咁樣講，可能冇人會 care 你咯。就話黐線，錢梗係大晒㗎啦！你冇錢，你真係生存唔到。即係好似日日都喺度植入呢啲咁嘅負面思考。即係又話你要儲到幾多錢？你幾多歲要買樓？你30歲之前要結婚，你要買樓。如果唔係咧，你就係一個失敗 loser。一出世就喺度有條線，其實根本即係呢個時間都只不過係一個 concept 嚟啫嘛。即係特別喺香港啦，即係真係好憎呢樣嘢咯。香港你覺得啲人即係買樓呢樣嘢對佢哋嚟講重唔重要？即係我覺得佢哋有好多人都覺得重要嘅。即係對我嚟講，有冇層樓唔重要，最緊要我有個地方瞓咪得咯。其實即係我存在住已經係。就 OK 咯。咁你覺得香港人如果佢哋冇樓揸手，你覺得佢哋嘅感覺係點樣？就會冇咗個安全感咯，同埋你會覺得好似冇咗啲嘢喺身邊咯，即係你冇一個所謂資產，即係你好似好空虛一個人。係。但問題你有一層樓又點啫？層樓都係住啫嘛，主要係滿足你最 basic 嗰個要即係個需求啫喎。咁所以咁樣係咪即係代表可以話現代呢個社會嘅人，其實佢哋將佢哋自己嘅安全感係建基於比較自己嘅住啊，即係最 basic 嘅住啊，錢啊，即係呢啲嘢會令到佢哋即係知識啊、學歷啊呢啲嘢外在嘅嘢會令到佢哋自己有安全感。我成日去出到香港咧，例如某啲比較雜嘅地方啦，即係人多嘅地方咧，例如旺角啊呢啲地方咧，我成個人勁唔舒服，我唔知你有冇咁樣感覺？就係你望住每一個人嘅樣咧，即係你都會覺得佢好似空殼咁，好似一個喪屍咁啊！即係唔係話全部人喪屍，係個感覺好似咧被 trap 住咗喺一個電腦板度咯。即係例如你喺呢啲香港呢啲咁密集嘅都市啦，你咁樣
喺上空 zoom 近 zoom 遠睇啦，即係你當你係着飛咗上去啦，望翻落嚟，即係成個電腦版咁咯。即係我哋好似全部我哋呢啲靈魂咧，全部被監生咧困住咗喺呢個 matrix 入邊咯，即係好似一個矩陣咁樣。係啊，係。啱啱講到話，即係你話香港呢個城市其實非常之密集，其實我覺得呢個其中一個原因，我非常之唔中意嘅地方，因為當你去到一個好密集嘅環境，你出去譬如話行街啦，或者係去join一啲咩活動嗰陣時，其實你要穿過班人群中，即係你行嗰陣時冇辦法係感受到一個寧靜嘅地方，即係你會覺得我隨時都有人喺你即係隔離咁樣咯。即係譬如話我去茶餐廳食飯，咁或都可以發生一啲即係譬如話，好似喺度睇緊場戲咁樣。即係譬如話有啊，即係譬如話嗰啲阿姨啊，跟住同個電話喺度鬧交啊咁樣。你見過咩？有啊，見過啊，跟住同個電話喺度傾訴啊，跟住好嘈咁樣啦。即係我知道係特色嚟嘅，有啲人覺得冇錯，茶餐廳有時候嗰啲傾埋啲日常生活嘅嘢係即係好有特色咁樣真係。但係唔知點解對我自己個人嚟講，我會比較即係我覺得食飯咧係一種享受，即係你同人哋細細聲講嘢，其實我覺得 OK 嘅。但係當你去到一個環境，你發覺個個人講嘢都係咁大聲，你覺得你好似即係點講咧？個人即係食餐飯，其實唔係好大聲啫，而家啲人係咩？係啊。我覺得有時好嘈咯，唔知啊，可能我個人比較乖。同埋我覺得唔係淨係逼嘅問題咯，係啲人散發出嚟嗰個能量咯。即係你 feel 到咧，即係有啲人係，即係其實逼唔可以話冇嘢嘅，應該係闊係好過逼啦。但問題係啲人咧，嗰成個 feel 咧係好 depress 啊，明唔明啊？咩？即係好抑壓啊，同埋即係而家好似同埋好燥底啦，少少嘢我行條街行埋啲個即夠味啫。之前唔係話喺機場同你㗎嘛，嗰次我推啱啱落機油啊，你喺我隔離你知㗎，跟住我哋行即係行埋啲咁多，咁後面有條友咧喺度咁樣啦，我想打爆佢講笑，我唔係講笑啫，我唔係咁粗。你可以叫佢喂，咁大條路你行隔離啊！即係我唔明點解咁急到咁係咪趕住投胎咧？同埋即係條街你行埋，如果你3條，當然你唔好 block 曬成條路啦，即係唔係封鎖成條，即係你可能留翻啲位。但問題係你行慢嗰1-2秒，但講乜嘢啫？你趕住死未啊？唔係喎，我之前咪同你講過話嘟八達通，跟住我係真係嘟唔到，因為你知我知就得啦。有時電話可能係用嗰個嗰啲曲啊嘛，嗰啲係啦，冇用呢個曲咯，整慢咗或者嘟唔到後邊嗰條喺度有咩？有啊，真係有咁樣咯。同埋勁搞笑，雖然呢個係一個好唔係幾好行話，你之前講電話咧，你開擴音，所以呢個係真係唔係幾好開擴音。即係但係呢個反面例子，跟住我嗰次係我同佢一齊坐嘅，不過我係同分開兩邊坐啦，喺巴士上層，我記得嘅。你喺度用個 speaker 開擴音，有跟住前面有條友啦，一個唔係阿叔嚟嘅，即係算偏係後生就話講夠未啊？點知好大聲咁樣向後講，即係雖然你呢個行為係唔係幾好嘅。壓迫感咧，其實係我由細到大都覺得，我係連以前咧，特別係中學嘅時候咧，嗰個壓迫感咧係強到咧，我一出街好似變咗第二條友咁。即係我一出街好似咧成個黐線佬，如果其他唔識嗰個人見到我屋企嘅表現同出街變咧，好似人格分裂咁樣。你識我咁，梗係你覺得冇嘢啦。咁例如我翻中學，我就超級靜嘅，因為即係例如我連上堂舉手講嘢都唔敢啦。即係我唔知喺香港嘅環境係造就到你都係咁啦。你係會唔敢表達自己啦。即係可能你即係當你過於表達自己，甚至我連着衫我都好保守嘅喺香港。即係雖然我着衫都冇乜咩啦，即係你着寬一啲咁多咧，啲人就會望住你喺度咁樣掃視啦。咁我有個朋友咧，佢本身着衫係比較即係 open 啲嘅，咁咧佢就啲人咧係即係我行企喺隔離咧，非常之有壓力㗎。即係我體驗到嗰種壓力就係、即係例如你着得比較暴露啲，即係可能着咁樣或者着到露胸咁樣啦。佢就啲阿叔咧
咁樣喺架 lift 嗰度咧，佢嗰啲有啲阿姨咁樣就唔係冇着咁樣，即係喺度 scan 你個人啦，即係唔係 scan 我咯。咁呢個係一個例子咯，即係我唔明，即係我記得有一次我有一個朋友嘅，佢之前喺德國讀書啊，跟住唔係德國係唔係嘅喎？本身有一個朋友，有好多朋友喎你。唔係啊，咁而家冇乜點 contact，不過你冇。總之之前有個另一個唔係香港人嘅朋友啦，咁佢就同我講話，我喺香港咧，如果我唔帶 bra 得唔得？跟住我同佢講你唔好啦，可能啲人望住咯，因為你會見到佢連嗰個，跟住佢平時唔 care 啊嘛，佢之前美國嗰啲。哦，係啊，其實我覺得啊，呢個另額外講少少即係你唔係啊，唔係淨係帶唔帶 bra 啲問題，係你連即係可能你露啲咁多咧，就喺度好似你唔正常咯。喺度 scan 你。係呢個唔帶 bra 呢個全世界都有問題。唔係，但唔係啊！你外國你唔帶 bra 梗係冇嘢啦。真咯，你邊個得閒去睇你啊？咁我諗應該係亞洲啊。亞洲，但係香港更嚴重咯，即係你香港嗰個嚴重係誇張咗啲嘢咯，即係我覺得呢排係冇嚴重嘅，以前再嚴重啲。跟住係咩？即係關於自我表達呢樣嘢。係咩？我24小時都唔帶㗎。譬如咧，你有啲咩方面你會覺得好益㗎？成個大環境啦，所有嘢，因為我覺得你做少少嘢喺香港都被放大。哇！被批評咧有冇試過？被批評 criticize 當然啦，大佬。即係我覺得可能我喺香港表現得比較保守咯，所以我就冇，即係我唔係太多被批評咯。即係可能被批評，可能以前就係嗰啲學業嗰啲嘢咯。小學可能你A 到 Z 都唔識順序，跟住啲老師就會喺度話你係咪外星人啊，喺度揶揄你啦，喺度即係唔係即係我知道有部分係好老師嚟嘅，但係我覺得喺一個咁差嘅教育制度之下，你冇可能即係獄卒就係獄卒啦。好啲嘅獄卒唔代表等於佢可以改變成個制度咯。你本身學校就係一個監獄制度啦，唔係話你讀到大學哈佛嗰啲已經即係唔係話你讀哈佛就好 top 啦，完全唔關事啦。你只不過係聽從權威得出嚟嘅得出嚟嘅一個所謂光環咁物體，但係喺香港就係即係我覺得我以前係被成績呢樣嘢咧係好痛苦咯。即係去到一個位就覺得，即係你點解你要用數字去到 judge 我呢個人？我又唔係一件貨物，即係你都係啦。係會覺得香港人淨會睇到即係表面嘅嘢咁樣。佢會先入為主咯，或者係佢自己認定咗嗰樣嘢，就會覺得你係咁咯。即係可能例如你一個缺點，即係嗰次嘅事件就係、有一個人啦，佢寫咗個號碼俾我，咁咧佢寫得唔係幾好啦，我就問佢係0定係6啊，跟住咧即係你翻工嗰陣時。係翻工嗰陣時，跟住咧 N 年前嘅事啊，唔係 N 年前係都幾耐之前嘅事啦。咁嗰陣咧，佢咧就靜靜雞同佢隔咗條友啦，話冇讀過書係咁啦，但明明係佢自己寫潦咗喎，啲字係佢自己寫潦咗，咁點解我要話我冇讀過書戇鳩啊佢？你下次要話佢話啊，小學生啲字都寫得靚過你。跟住即係我覺得好多嘢都係好多人都冇，即係淨係睇到佢哋想睇到嘅嘢，或者睇到嗰一點咯。即係例如睇新聞啦，新聞入邊係咁講話，例如佢吹捧一樣嘢好，或者啲人你一定要去做乜嘢，一定要去打乜嘢啊嗰啲咧，一定要去唔知，即係喺度不斷散播呢個恐懼啦。但明明其實嗰樣嘢係有毒嘅喎，有害嘅喎，點解佢要恐啲人去死咧？我記得讀大學嗰陣啦，即係我呢樣嘢一定要講。我 year 4啦，唔係 year 4 year 5先係 exchange 咪 defer 咗一年。咁我記得嗰陣時咧，我第2個成啦，即係去到最後一個學期嘅時候，我係呢單嘢你知嘛？我嗰陣時咧係因為嗰陣時呢間撲街學校啦，即係唔係自己間學校撲街啦。係全部學校都撲街嚟嘅，即係佢點解可以迫害啲學生或者成個社會啦？當然唔係淨係香港啦，咁有啲地方好啲，佢冇迫害啲人去，去到接種呢個係咯嗰個啦。講英文得唔得？接種呢個 vaccine 啦，咁即係當呢樣嘢係唔係發生喺佢哋身上嘅時候，佢哋就好中意
好中意自以為是了解，即係好似佢哋要了解晒所有嘅真相咯。即係可能明明嗰個結果都未出嚟嘅時候，或者未真係知道個真相嘅時候，就喺度做鍵盤戰士，喺度一嘢喺度鬧人啦，跟住即係佢哋淨見到事物嘅表面嘅一層嘅時候，即係點解要咁斷章取義咧？點解要咁先入為主一啲嘢？即係例如我見到一個人，即係佢可能就見到佢好短嘅時間，佢就係 judge 佢係一個點樣嘅人，或者佢見到一個明星上網嘅新聞，媒體講佢講咗咩，佢就喺度話：哦，佢一定係一個仆街嚟嘅，佢一定係一個佢係一個好好嘅人嚟嘅。即係好多嘢都好似好易被人帶偏咁咯。即係佢自己冇一個真係自己個人嘅思考，即係人哋塞啲咩資訊俾你，你就信咁。你去到大學嘅最後一個學期，即係我 Year 5第二個學期啦。咁嗰陣時我係要整畢業作品嘅，嗰個學期我已經係最後要畢業㗎啦。咁咧嗰陣時咧就因為所謂嘅疫情啦，咁佢咧就去逼我哋啲學生啦，甚至唔係哋學校呢樣嘢啦，成個社會即係逼住啲人去打針呢樣嘢啦。咁我真係好憎咯，即係嗰個教授咧，啲教授咧竟然可以咧，佢話你冇打咁你咪揾方法咯，跟住我唔知你嘅，你自己搞掂佢啦。跟住之後你知唔知我2021年、2022年係睇晒全部人啲撲街真面目？我同你講真係撲街嚟嘅。咁係話由2020年開始有呢幾年咧，好似有一樣嘢打成，即係有把嘢突一打過嚟，跟住我成個人傻咗。跟住我講翻我去做咁我讀藝術系㗎嘛，咁我要做畢業作品咁咧，嗰陣咧學校有個政策就係你冇打針，你咧就要你就冇得入學校嘅。咁你連畢業咧你就冇得上堂嘅。即係好彩嗰陣時佢咁啱轉咗 online 啦。我當時都係冇得畢業，冇得進行。好彩佢轉咗 online，咁係成件事好咗啲啦。但係我因為佢至少要打1針，你先至可以入到個 campus 入邊。咁我唔可以唔入 campus，咁我個畢業作品就係要去嗰個展覽即個展出，咁我點整啊大佬？跟住好彩當時有一個教授佢係尊重我嘅意見嘅，咁我最後畢業作品嗰個有個畢業答辯咧，我係全個畢業班唯一一個用 online Zoom 嘅人啦。我從來都冇同我人講即係呢樣嘢，即係比較 close 嘅。咁當然我係有我自己原因唔去做呢樣嘢啦。跟住即係嗰個即係我唔明點解嗰啲學校啦、社會啦一定要咧逼到人咁盡咯。我嗰陣時甚至係申請咗休學噶啦已經。不過好彩我最後因為啲原因我係逢凶化吉啦，成件事我冇做到啦。即係你覺得學校即係首先我唔評論呢樣真呢樣嘢有冇毒，即係有冇害先啦。而係你點可以強迫一個人去，即係呢樣嘢係一個物質嚟，會注射你嘅身體入邊。點解我連我控制我自己身體我都唔得？即係你要去強迫學生做呢樣嘢，成個社會都撲街嚟嘅，即係全部惡魔嚟嘅。即係你覺得香港其實係即係規矩呢樣嘢係要跟到好足咁。係同埋即係我唔明咯，即係你即係連一個人選擇嘅自由都冇。連你自己身體嚟喎，呢個你自己身體，我決定我身體做咩？點解你要 set 呢啲所謂嘅法律啊？即係佢如果最後話法律你唔去做呢樣嘢，你就要坐監。咁真心我覺得即係要坐監。冇啦，梗係如果佢咁樣做，啲人一定唔會罷休咯。我同你講，即係唔會全部人都喺度 follow 你啲 bullshit 咯。跟住總之就好多嘴臉啦。嗰段時間真係睇得太多呢個人性嘅嘴臉啊！另外咧，睇清咗啲人咧真係好撲街，亦都睇清咗某啲愚蠢嘅人啦。我唔係話全部人都愚蠢啦，就唔好對號入座嘅。咁咧，但係我就睇清楚，即係好似一個旁觀者嘅角度，我睇清咗成個世界咯。即係我諗緊，即係啲人咩事啊？你而家係呢間學校，即係唔係淨係我嗰間學校咁簡單啦？係好多學校都喺度，即係我知道學校佢有佢自己嘅 point 嘅，但係即係點解連我哋自己嘅生死呢樣嘢我都唔可以去決定咧？即係呢樣嘢其實唔係淨係你要唔好咁自私啊！你咁樣做會危害到其他人，完全唔係呢樣嘢咯，完全錯晒 point 咯！嗰陣時啲人根本唔關呢樣事，係關我自己身體自主嘅喎。即係呢樣嘢已經唔討論嗰樣嘢應唔應該做先，我連決定呢樣嘢都冇嘅時候，點解我要甘願去到 compromise， 去到妥協啊？補充少少嘅嘢就係其實我覺得你咪就嚟喊。
好熱咯，大佬，講我突柒佢，我覺我忽然間得醒起嗰啲撲膠真係好想突鳩柒嗰個。你會唔會太熱要除嗰衫先？衫冇衫啊！邊我唔講出嚟唔罷休啊！呢、個卡瑪會揾你㗎，嗰班 fucking evil 嘅人，我真係唔講出嚟咧，條氣唔鋸咗。你係已經開始變咗發泄 channel，等先，冷靜。唔得啦，紅晒塊面。OK，我想補充少少就係有冇諗過一樣嘢，就係學校其實都係受係啊，政府呢樣嘢去，唔係政府咯，我覺得所有嘅政府啊、學校啊、乜鬼，所有啦、醫院啊、乜柒嗰啲，全部都係一份子嚟嘅。唔係停一停，冷靜翻先。唔係，即係唔係啊？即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其實你大家都知道，即係呢個社會係資本主義唔係控制資本主義咁㗎嘛。簡單咯，已經唔係資本主義問題，係嗰啲咯。喂，你等我講埋落去先，講一句你 stop 我。喂，即係我知，即係大家應該都知啦，即係資本主義去控制成個世界啦。咁其實政府就係控制住即係學校啊，資本主義控制學校啊、醫院啊、所有嘅一切啦、社會爭啲啦。近身。即係譬如話，成日啱啱都有講到話整啲藥出嚟，其實譬如話，當我有焦慮或者抑鬱，我去食藥，其實根本可能有時我唔需要食藥嘅喎。其實我去做其他一啲嘢，其實我已經可以幫到我嘅病情。譬如話食一啲偏方，食一啲維生素，或者某啲嘢食咯，食物本身都係一個 medicine 咯。或者去做一啲其他嘢，唔一定要靠食藥嘅喎。其實食藥呢樣嘢其實越食越衰咯。即係點解佢哋要咁做？其實就係為咗牟利啦、賺錢啦。即係點解佢哋成日都拋個問題出嚟，即係製造一個問題，跟住俾一個所謂嘅解決方案，即係例如一嚿藥啦，例如好多人有焦慮症啦、抑鬱啦、好多自殺咁啦。但係其實佢哋令到成個環境變咗咁樣嘅時候，佢哋所謂擺嗰個解藥出嚟，根本個解藥就係一個毒藥嚟嘅，呢個係一個陷阱嚟咯。即係其實可能有陣時人哋話你有精神病，咁其實嗰個人未必係精神病咧，只不過佢喺世人眼中佢係一個怪人，但唔代表佢精神病喎，係人哋唔理解佢啫喎。即係點解香港特別係香港啦，即係你與眾不同啲咁多咧，你就係成為嗰個異類咯。即係所以咧，我成日都會覺得我好壓抑嘅一個位就係，我好似要磨掉我嘅稜角啦，我要喺出邊表現到，可能我要喺學校表現到好乖啊，我好靜啊，我唔會反抗，我唔會去問一啲 challenge 老師嘅問題，challenge 權威嘅問題，我一問就以為你係知識分子。我去講呢啲所謂嘢嘅時候，又話你陰謀論，又話你你要經科學根據，你啲數據係邊啲 data 咧？呢個世界唔係就 data 咯，有啲嘢你 invisible 嘅嘢你都睇唔到，你啲能量嗰啲睇唔到，你根本呢個世界唔係你肉眼睇到嘅嘢就係真嘅咯。香港係咪好注重 data 呢樣嘢？我都好注重嗰啲有唔知乜鬼好實質嘅一樣嘢出嚟，但係嗰啲嘢可以假喎，做出嚟啫嘛。係啊，即係你啲數字啲，例如邊間學校成個世界都係，例如3大係個 QS 排名，即係世界嗰個最 top 學校排名係幾多啊？跟住香港嗰個唔知咩 GDP 啊啲乜鬼，即係我覺得香港人有個心態就係唔係全部香港人啦，但係一個共通性啦，好多人或者係一個人性嘅黑暗面，就係好中意睇人仆街啦，即係冇同理心啦。即係當呢個世界發生咗啲嘢嘅時候，你就喺度去責怪受害者，冇一個民族，即係唔係一個定義民族咯。即係例如你係香港人，你去到某個地方咧，唔知點解咧，香港人係唔會互相幫助咯，係會好想睇你仆街咯。即係例如你移民到去第二個地方，即係早排加拿大嗰單嘢啦，即係加拿大有2個 YouTuber 因為某啲嘢有爭拗咁啦，即係呢件事身上已經可以睇到，即係當你處於一個所謂優勢嘅地位嘅時候，你竟然可以去踩低一個即係所謂上緊岸嘅人啦，即係而其他人就全部食花生咁樣嘅，即係當人哋嘅悲劇或者佢哋一啲暫時人生面對嘅難題嘅時候，佢哋當一個係一個茶餘飯後嘅資本，即係我睇唔到成個故事啊！呢啲全部都係佢哋自己描述出嚟嘅，即係我永遠都唔會知道個真相嘅。但係
但係你本身如果我假設另一個 YouTuber 真係有去踩低佢，其實我覺得個心態真係唔好咯，好有少少。即係你話再係第三者咁樣。唔係本身 A 同 B。係啦。咁本身即係你如果本身你出咗個 post 喺度揶揄人哋即係你唔係第一日嘅事喎，你係人哋2年喎都咁樣做。咁除咗即係 YouTuber 班嘢，即係嗰單嘢之外，你喺你日常生活中有冇話即係試過即係香港人係好中意食花生？例如學校嗰陣時，例如我哋中學好多欺凌啊嘛。所謂其他人覺得佢蠢蠢地嘅學生啦，冇乜勢力嘅學生，即係佢冇乜嘢可以支撐佢嘅學生，就會俾人作為一個欺凌對象，唔係淨係我哋學校啦，仲有其他地方發生啦。即係雖然以前中學係好無知嘅，即係你唔會去幫佢咁啦。即係我諗緊點解你可以對另一個人做啲咁嘅嘢咯。即係佢哋係好中意見高就大，見低就踩咯。你試過有冇見過啲欺凌場面？即係可能 Happy Corner 啦，即係被欺凌個學生，跟住成個抬起，跟住撞落去嗰個門嗰度，即係將佢嘅下面嗰度撞落去。跟住其實佢都好痛苦嘅，仲喺度做呢樣嘢，啲掟啲垃圾落去度啊，啲。你覺得佢哋係咪好中意即係跟風啊？哦，係啊。即係譬如話，我 buy A 依樣嘢嘅咁樣，但係呢樣嘢跟住你都會去跟佢。或者你見到一間鋪頭好多人排隊咧，之後嗰個人龍係越嚟越長咯。係啦。或者當一樣嘢炒，或者某個卡通公仔忽然間好紅嘅獅子頭啦嚟，跟住咧就無端端嗰啲好似唔知有啲金行啊售賣佢個金器，跟住啲人就會去買。即係我唔批評你中意呢樣嘢係咪錯啦，但係有時候係咪你真係中意呢樣嘢，淨係啲人令到你覺得你真係需要呢樣嘢，或者你真係中意呢樣嘢咧，或者你去追一啲偶像，例如阿 Ginger 咁啦。跟住即係我已經脫離咗呢個偶像。即係其實我覺得你中意佢係冇嘢嘅，但係你中意到一個發癲嘅地步，唔中意佢，但係佢都有一班好忠實嘅 fans。你知唔知佢每年好似4月生日啊？佢啲 fans 咧會包嗰啲電車，跟住成個同我玩都係佢咯，就變咗 Ginger 玩。早2日左右，2-3日左右，有一個美國好出名嘅直播主啦，佢就嚟香港啦，佢係 iShowSpeed 啦。咁樣其實好多人都知道邊個嘅，但係我冇跟晒佢成個直播啦。但我見到即係佢嗰啲所謂 fans 啊，或者甚至一啲可能本身唔識佢嘅人都去揾佢影相，但係佢唔知道邊個嚟喎，你唔好搞笑咩？即係仲要係啲人癲到咧，即係佢可能會以為香港人真係咁，即係癲到咧。成班好似喪屍咁跟住佢去嗰個地鐵站嗰度啦，跟住塞滿晒人啦，跟住撞爛咗個地鐵閘啦，跟住去到嗰個某個唔知山上面定唔知邊度啦，有一班叫做白卡聯盟嘅人咁喺度，好似馬騮咁喺度做埋啲狗吠動作，但係即係佢哋可能係真係白卡嚟嘅，但係嗰個直播主係扮白卡啫嘛，即係好似太誇張咯，你過咗線咯，大佬，即係你。即係呢一部分當然係少部分人嘅行為啦，但係我見到好多人都係唔知做咩事可以跟住佢，跟住全日跟住佢，仲要成寨人喺嗰個尖沙咀嗰個口嗰度諗緊，即係點解一個人？我唔係要批評佢啦，我就喺度考慮反思緊一樣嘢，點解可以咁極端咯？即係去到一個崇拜嘅人嘅地步，即係唔係淨係呢個人啦，甚至可能係其他嘅明星咁樣。佢哋其實有冇時候諗過，佢哋可能有一班人啦，其中1/3嘅人就唔知咩，佢哋其實係唔係即係崇拜，而係為咗感受嗰個氣氛喺度。我覺得係佢哋係盲目到一個黐咗線，自己都唔知自己做咩。你睇因為即係你即係跟風呢單嘢，即係你見到多人做，你會去跟嘅原因，即係有一班人係想，即係你會想感受嗰種好激昂。嗰種好興奮嘅嗰種氣氛，但係你唔知係為咗乜咯，你唔知個意義係。同埋我記得喺佢直播入邊咧，佢好似問咗個阿叔定咩啦，問咗個路人，咁佢就好興奮，好想同佢影相，話可唔可以同佢影相㗎嘛？用英文。但係嗰個佢就喺度質問嗰個路人咧，你知唔知我叫咩？佢完全知唔以對咯。我心諗你唔知佢係邊個，但係你又想同佢影相嘅咩心態咯？就係話，即係好多人都有呢個心態啦。即係你跟住一個。喺網絡上好有名氣嘅人，或者喺全球各地好有名氣嘅人，但係你俾佢嘅 fame 去沖昏咗你嘅頭腦，即係我唔明佢哋點解要追住佢咯。即係你追住佢冇嘢嘅，但係點解可以
誇張到成班好似喪屍末日嗰啲片咁咧，即係可能佢唔知香港係個點嘅地方，佢見到咁樣以為香港所有人都係癲㗎。你真係睇翻我直播，真係即係啲人咧係完全好似變翻原始人咁咯，即係影，即係唔係話你影冇嘢，但係唔明個位喺邊咯都 OK。因為我覺得你偶像本身就係打造緊一個商品出嚟，咁佢要去佢做到一個人好似 flawless 完美咁啦，就好似金秀賢最近佢爆咗嗰單嘢之後啦，即係你好多嘢都知道，根本你喺鏡頭前面見到嘅嘢未必係真嘅，即係佢係俾你 show 到一面啦，同埋你點解要去崇拜一個人咧？即係將你自己嘅注意力擺喺第二個人身上去寄託，明明你自己本身都可以係一個 star 嚟，我哋每一個人都可能好獨特嘅擺咯，即係好似宗教咁咯，你宗教都係將你自己嘅重心擺咗喺外面咯，即係你要好似話你一定有個神啊，有個偶像就被拯救咁樣，但係其實你自己可以拯救你自己喎，即係你個世界都係你自己 create 出嚟嘅。不過冇所謂啊！呢啲嘢我覺得即係你唔好去到一個太迷失自我嘅狀態就 OK 啦。同埋你覺唔覺咧？香港人咧，當然唔係話全部啦。跟住咧，即係明明口口聲聲就話唔係 racist，即係唔係種族歧視，但係其實本身係最種族歧視嗰班人咯。但係其實香港人本身已經存在一個階級觀念咯，甚至係種族方面都顯示到咯。即係例如南亞裔啦，或者一啲菲律賓啊、印尼啦，佢哋可能有啲本身話係香港出世嘅，或者甚至有啲係嚟香港為咗打工去寄翻錢去佢哋家鄉咁樣，已經即係就算冇表現出嚟，都知道佢哋係覺得人哋得人一等，或者用一啲外號去稱咩叉啊乜鬼，或者叫咩嘟妹咁樣，即係賓妹咁樣。係賓妹咁樣，即係你呢啲名本身都係好即係好負面嘅，我覺得即係佢一定係工人姐姐就係一啲低等嘅職業啊咁樣裝。Okay. 即係警察咧，就例如喺條街行咧，如果佢見到條街啲南亞裔，佢即刻會 check 身份證。其實即係就好似外國咁，你見到佢黑人就覺得佢係嗰個犯罪喎。即係呢啲係好 racist 咯。之前我有一個朋友啦，佢翻工嘅時候認識咗一個係巴基斯坦裔嘅男仔啦，佢即係可能廿頭咁啦，20歲左右。跟住佢話佢喺香港出世長大嘅，但係成日喺條街咧都會俾啲警察喺度查身份證咯。即係明明都冇做啲咩，即係你點解要因為一個人嘅種族或者佢嘅樣而去判斷佢有罪咧？即係已經預先有個偏見，有個有色眼鏡喺度。我哋就即係講咗社會啦，即係學校有講少少啦，咁跟住亦都有講文化，其他所謂觀察到或者親身感受到嘅嘢。但係我覺得每個地方或者每個城市其實都係佢好同唔好嘅一面咯。我覺得係好人夾人，但係我覺得香港已經唔係人夾人嘅程度，係人間煉獄嘅地步。即係當你越生活喺度，你會越麻木啦。即係當你離開呢個地方一段時間，甚至係去旅行咧，你再翻嚟，你會好唔習慣咯。我哋成日都係咁啦，即係去旅行就翻到嚟，又翻嚟啦，即係又翻到嚟呢個地方，即係你會已經感受到一個有啲負能量嘅感覺係。你本身都係一個好高敏嘅人啦，係咪啊？即係我覺得作為一個好高敏嘅人咧，喺香港生活咧係好痛苦咯。即係即係特別係你去到一啲比較人多嘅地方咧，即係你所有嘅五官全部放到最大，即係好似你吸咗毒咁。但係好似係你吸咗大麻之後，你將啲嘢放大咗咁咯。即係例如啲車啊、啲噪音、啲人喺度經過講乜講嗰嘢，跟住又快啲一撥，跟住之後又綠燈嘟綠燈，跟住就過馬路，成班人成班咁樣咁 cross 喺度，跟住之後咧，即係你好似連唞氣嘅空間都冇。我覺得我就係死啊！跟住咧，我次次去咗啲人多嘅地方咧，即係喺其他外國可能或者其他地方，即係冇咁嚴重。一翻到嚟香港，成個人都謝晒咁咯，你都會講。係啊。即係你要翻獨處嘅空間去叉電。所以我哋會成日留喺屋企咯，就係 stay 喺屋企咯。即係但係如果可能唔係香港，應該唔會咁窄嘅咯。即係我覺得我去咗另一個地方會好啲。即係我覺得每一個城市就有佢獨特嘅一個 vibe 喺度。我唔覺得你去任何地方你要融入咯，即係例如你移民去第二個地方，我唔覺得你要融入咯。但係你最起碼就係你去咗呢個地方，我尊重佢嘅某啲嘢咯。係啊，你知道原來佢呢個 vibe 係咁嘅喎，咁我中意或者唔中意，
咁都 OK 啊，即係你我認識咗佢個頻率啊，佢個感覺帶俾我係咁，係咁你中意咁你咪周不時去嗰度 stay 下咯，你唔中意咁你咪以後。當然唔係全部都係一啲好負面嘅經歷啦，即係當然都有開心嘅時候啦。但係總括而言，我同你都係比較偏向負面多啲嘅。係啦。大家啊，即係都覺得即係香港即係呢個城市，其實你覺得揾唔到你留低嘅原因或者理由嘅話，其實我覺得不妨可以試下去其他城市去發掘下自己嘅興趣、自己嘅目標。呢個城市同你 match 唔 match？其實我覺得城市同人之間就好似拍拖咁，即係做朋友咁咯。咁你去咗嗰度，你先知你同佢夾唔夾咯。你帶到啲嘢俾個城市，個城市同樣都可以帶翻啲嘢俾你。係，咁就希望大家都有一個美好嘅生活啦。咁上面嗰啲嘢全部，如果有雷同就純屬巧合啫，就唔好對佢入咗啦。喂，而家幾點？即刻報時先，1:28錄咗勁耐。喂，已經係過咗1日啦。OK，講笑嘅。你阻住我瞓覺，我要瞓覺，拜拜。